喂，點啊，強仔？咩話？中山黃埔有個海龍城好正，我而家喺深圳喎。深圳有車直到，而家過嚟。基本上咧，你去到羅湖轉2個站去大劇院，好多嘅地鐵站咧都有呢一架巴士行深中通道嚟到中山黃埔。眨下眼就嚟到海龍城啦！你眼見嘅呢個商場全部都係海龍城嘅建築，所以住呢度成個商場有排你行啦。有間星巴克買杯咖啡啊嘛先。應該係嗰個99喎。唔係啊，隔離賣9個9杯咖啡。當我冇嚟過。6個9一杯，梗係唔係啦，6個9下午茶。其實咧，香港人咧好中意起身咧就飲杯咖啡，邊使自己沖啦，9個9啫。喂，你嚟做咩？呢個商場每禮拜6日都會搞活動嘅，帶啲小朋友落嚟，唔使四圍去啊！喺香港咧，好多人都會認知百佳同埋惠康，但係咧呢度咧有一間叫1+1，喺中山嚟講咧都算係榜一大哥，而且係包羅萬有啊！立架車仔掃貨啦喂！因為你真係住樓上嘅啫，你喺樓上咧落樓下可以睇戲啦，可以食飯啦，可以買餸啦。Nice， 睇下呢一間樣板房，樓上1道門，樓下1道門，上下都35方。咁好多人咧都買咗海龍城之後咧，佢哋會出租俾人哋嘅。呢度嘅租金已經好穩定㗎啦，樓下1000，樓上1000。好似呢一個樣板房啦，你見到呢一個咧就係類似美莊啦、美甲啦，1000蚊可以喺度創業租喎。我哋有一句説話叫前鋪後居，樓下做生意。樓上咧就係俾你休息，諗下，後生仔創業有得諗，上樓上睇下，係嗱，我啱啱講咗啦，呢一個位會做衣櫃啦，佢又做咗一個陳列架啦，呢一度又唔同玩法啦，又唔同設計啦。頭先嗰個偏藍白嘅，呢個係橙白色。嗱，我真係1米9嘅，我正常行出嚟我都唔使耷低頭，咁所以其實呢樣嘢係幾舒服，正啊！